講到工作咧，第一即係大家為口奔馳啦，第二就係其實工作我哋一日都起碼返8個鐘頭工，都佔人生差唔多1/3嘅時間。其實工作順心啲嘅話咧，成個人都會開心啲。但係事實上咧，好多人工作嘅時候咧，都真係唔係好如意，唔係好順心。你覺得點樣嘅 mindset 先至係會令到人返工可以更加開心，或者更加自在，會發揮得更加好啊？我諗可能我從2個層面講啦。第一就係話，即係首先你返工有冇感覺到個意義咧？即係 obviously 你覺得工作意義大嘅，咁咪開心啲咯。咁有時當然大家都會問下，咁咩叫工作嘅意義咧？咁我諗冇一個標準嘅定義啦。咁喺我個人角度嚟講，就係話你做嘅嘢，如果你 feel 到你能夠為身邊嘅人帶嚟咩意義咧，咁就係創造緊我哋嘅意義嘅。咁譬如假設啦，我以前打工我都係做 marketing 出身啦，咁我都覺得 marketing 好有意義嘅喎，因為我做嘅公司咧都係我好相信公司嘅理念啦，好相信公司嘅產品啦，咁我覺得呢啲都係好嘅嘢嚟嘅喎。咁我點樣能夠從一個 marketing 嘅角度去推廣呢件事，能夠讓多啲人知道我哋有咩好處，而真係會購買咧？而佢購買中咗咧，我又覺得呢件事真係幫到你嘅生命，或者幫到你做嘅嘢嘅喎。咁我就覺得咁好有意義啊！咁所以我落嚟帶住呢個心態，就唔係淨係做 marketing 嘅工作咧，去諗翻我做呢件事真係能夠為咩人帶嚟咩意義嘅。咁即係 even 有時我可能做 training 啦，遇到其他 function 嘅同事啦，咁我都話無論喂你做財務又好啦，你做 operations 又好啦，你做 HR 又好啦 ，in a way 我哋都係幫緊去為間公司營運而創造緊意義俾我哋嘅顧客嘅。係因為好實在嘅，如果 day one 我哋公司都唔係為顧客創造緊意義嘅，呢盤生意已經唔存在㗎啦。咁究竟如果我即使你話我 role 咧比較 operational 啲嘅，係 support 嘅，咁我喺呢個系統中我點樣幫緊呢件事，最終都能夠令到我 end consumer 或者我 serve 緊嘅人生活會好啲咧？咁我諗就係嗰個 connection point，我哋係咪做到嗰件事會令我覺得係有意義，係幫緊人嘅？咁諗呢個係一個層面啦。第二個層面咧就係上課我都會講過嘅。咁我話即係人生你個 mindset 嘅狀態咧，通常喺4個層次度嘅。叫做最唔好咧，就係我係一個好拒絕嘅狀態，即係我好 rejection 嘅狀態嘅，就係話呢啲嘢咧，即係我接受唔到，我都唔明你工做啲咁嘅嘢啊，即係呢啲嘢，我唔中意做呢啲嘢咧，好抗拒嘅狀態嘅。咁可能再上多個層次咧，就係一個我哋叫做咧忍受嘅狀態啦，即係你可能 tolerate 緊啦，即係係咁噶啦，咁但係每天可能我又投訴緊啦，又覺得自己懷才不遇啦，又大材小用啦，咁每天咧可能真係呻好多啊，食飯時間呢樣唔好，呢樣唔好啊。咁如果去到第3個層次再上少少咧，就我叫接納啦，就係好與唔好，咁呢個係工作嘅一個部分啦，人生都一樣嘅，係你接納嘅啫。咁當然我成日強調一個點咧，就係你接唔接納一件事咧，係冇人可以話俾你聽嘅，係你自己一個意識上嘅抉擇嚟嘅啫。你能夠接納，工作就係咁，咪就係可以接納咯。如果你要唔接納咧，即使你工作再好咧，你都可以唔接納嘅。咁我就去諗翻自己啦，咦，究竟我係咪真係接納到件事咧？因為如果你接納工作，呢啲都係其中嘅一個部分嚟嘅。等於我咁多年打工，我都盡量做啲我中意做嘅嘢啦。但係咪工作每天每一個部分都係我最中意咧？一定唔係嘅。但係我接納咗就係工作本身就係咁咯，人生就係咁咯，都唔會所有嘢都一定美好噶嘛。咁我有咗呢個心態咧，咁我又會開心少少咯喎。咁當然啦，如果能夠去到第4個再高少少嘅層次咧，就係接納以外咧，我真係能夠感恩呢件事嘅。咁我諗呢個就係最困難嘅，好多朋友即係你話工作點解會有感恩咧？即係我好辛苦做啲嘢喎。咁我都係嗰樣嘢啦，接納係一個選擇，感恩都係一個選擇。咁每天即係我哋有好多嘢可能真係唔係我最想要嘅，但係有啲咩嘢其實我得到咗咧，等於你有呢個工作機會啦，你公司俾到呢啲資源俾你啦，你有呢啲嘅同事啦，你都叫做到大部分時間都係你中意做嘅嘢啦，咁都係嘅。你究竟感唔感恩一件事咧，都係睇下你點樣去睇嗰件事咯。咁所以從我打工，我諗幾早期開始咧，我俾咗個練習俾自己咧，因為感恩係真係要練習嘅。等於投訴都要練習㗎，我哋慣咗練呢樣嘢啫嘛。咁可唔可以調翻轉練下感恩咧？咁我就俾自己一個少少嘅練習咧，就係每天翻工途中嗰幾分鐘嘅時間，唔係太多嘅啫2分鐘時間，諗緊今日有邊5件事我可以感恩嘅咧。咁其實都係逼自己做嘅，咁但係做下做下就會成為一個習慣咯。咁我都諗翻再次啊，我都幸好有工作啊，咁呢間公司都唔錯啊，中間都好多學習嘅機會啊，我啲同事都非常之好啊，我老闆都唔錯啊，咁就不停 remind 自己啲嘢咧，希望都係帶動翻少少嘅正能量。咁再次點解我想帶出頭先嗰4個階段咧，就係話每天翻工，可能你面對工作都一樣嘅，但係你嘅心態可以完全唔一樣，就係啦，究竟你係拒絕緊呢件事啊？你係忍受緊呢件事咧，你係接納緊呢件事咧，定係你係感恩呢件事咧？咁我諗最終都係我哋自己心態嘅一個協調嚟嘅。咁但係個好處咧，就係最終個控制權其實喺我哋嗰度。
無論身邊發生緊咩事咧，其實係冇人能夠控制我哋點樣感受呢件事嘅，因為呢件事係源自係我哋嘅 focus 擺喺邊度啦。